個都係俾 comment 啊。咁呢個咧，佢係可以幫助我哋咧，就係有三高嘅朋友仔。我想問下呢度在座啊，唔好意思，有冇三高嘅朋友？瞓喺度我都有係咪？係啦，有冇三高嘅朋友？如果有咧，都可以舉個手或者打個一字。嗱，呢個係真正有效嘅益生菌，冇錯，幫助大家控糖，幫大家控脂，係啦。咁佢亦都攞咗一啲咧，就係專利嘅一啲咧專利啦，係啦，咁有晒編號噶啦 ，OK，冇錯，係啦，咁咪有助咧就幫我哋降低我哋嘅血糖啦，有助幫我哋咧就對抗咧肥胖嘅一個活性嘅，每日一包，早上一包，空肚一包，幫你降血壓，幫你降血糖，幫你降血脂。好，如果你冇以上嘅問題咧，都唔緊要，呢一個仲可以幫助你排便，係啦，清宿便啊，排便嗰啲嘅。係。有啲朋友就咧可能一個禮拜去唔到便便咧，你要真係去認真正視呢個問題係啦。正常咧，你便便咧一日要去3次便便，正常一日要去3次便便。如果你一日咧都未去到3次便便咧，證明你個腸道咧開始出現問題啦。即係可能你2日或者3日先一次便便咧，真係要開始去食呢一個嘅幫助排便嘅一個益生菌係啦，幫助排便嘅一個益生菌啊 ，O 唔 OK 係啦。係。嗱呢一個，咁呢一個咧係有咩好處咧？有好多朋友仔就話2日3日去唔到便便，成日要坐 office， 即係成日坐 office 啦。金團 Brandon 未必排，未必係啦。成日坐 office 嘅朋友仔，正常成日坐 office 咧，最容易新聞都有講，數據都有講，就係咧成日坐喺度嘅朋友仔 ，office 度做嘢嘅朋友仔。最容易便秘，點解？因為長期坐喺度，腸道冇移動、冇喐動，咁就可以食呢一個。呢一個係乜嘢咧？排便，幫助排便嘅一個益生菌，仲可以幫你控制三高，係啦。呢一個，咁呢一個咧都係食落去有甜甜地啦，亦都係味道啦。跟住有啲朋友就話甜甜地係咪有糖㗎？冇糖嘅，係啦。呢一個仲可以有助你降低血糖、血脂同埋血壓嘅，好唔 OK？係啦。嗱，咁呢一個咧，佢係有10種嘅專利益生菌組成嘅一個複合嘅益生菌啦，有助調節我哋嘅血脂。另外有專利嘅成分配方可以幫助我哋降血壓嘅。咁同埋咧，佢係有一個咧就係咧幫助咧降血糖嘅一個咧乳桿菌喺裏面嘅。好，係啦，咁咧佢能夠做到三大功效，主要幫我哋提升我哋嘅腸道健康，幫我哋增強我哋嘅免疫力，仲要可以調節我哋嘅膽固醇。係韓國認可嘅一個咧健康功能食品嚟嘅，全部攞晒專利㗎嚇。嗱呢啲咧全部都係佢哋嘅咧專利報告，係啦，全部有晒專利報告。你哋要咧全部佢哋嘅官網啦，或者我哋嘅網站啦，你哋都能夠睇得到嘅。同埋咧亦都有實驗證實，係啦，我哋嘅血糖指數會降低，我哋嘅血壓指數會降低，係啦，所有嘢都係有。我哋網站都有數據㗎。有晒，冇錯，你放心。因為咧呢啲產品咧，我哋 keep 住買咧，我哋嘅資訊一定係絕對透明公開，俾大家去 check 得到嘅 ，OK？ 冇錯。係啦。嗱咁呢一個咧係乜嘢咧？幫助排便，幫你控制三高嘅一個益生菌，同埋咧益生菌咧，我覺得每一日早上都要食。同埋咧，佢裡面咧有一隻嘅益生菌咧，係講到明係專門幫助我哋對抗肥胖嘅，係就可以做埋瘦身。嗱咁我都講一講啦，如果你身體成日比較差嘅，容易病嘅，你都一定要食益生菌。益生菌係食咗去好菌，幫你去打低一啲壞菌，咁你生病嘅機會率咧會大大減少，可唔可以大大減少？亦都有數據證實就係一個長期即係每一日都有食益生菌啦，同一個從來冇食益生菌嘅人去比較咧，有食益生菌嘅人咧身體健康啲，同埋病嘅機會都會少啲。益生菌小朋友食唔食得？你小朋友幾多歲？係啊，你小朋友幾多歲？係啦。嗱，咁呢一個咧係專門咧幫助大家咧就係控制三高，咁亦都之前有朋友仔問過一個問題就係，咁我冇三高食唔食得？可以，點解？因為預防係啦，預防勝於治療係啦，呢一個係可以預防三高嘅。嗱，咁呢一個咧專門咧就係咧為三高人士啊，係啦，頭先講咗噶啦，調節血糖、改善血脂、穩定我哋嘅血壓嘅，係啦，咁入邊有10種嘅複合益生菌同埋2大嘅專利嘅豬啦，係可以幫助到大家嘅。建議每日1條，早上空肚食就可以噶啦。咁咧你可以就咁食啦。或者咧，你去冇啦，我跟夠去洗手間。係啊，佢好勁啊！我真係覺得佢，因為咧我個腸道比較敏感嘅，係啦，我覺得佢好犀利啊！我通常早上食完咧，我好快就去到啊！如果而家食咧，我驚陣間搭車去咧，咁搞唔掂，因為我要去好遠嘅地方。係啦，如果你真係便秘，去唔到洗手間，我建議你真係盡快去體驗一下。冇錯。嗱，咁呢個咧今日係啦，如果你咧一日去唔到2至3次便便咧，我覺得你個腸道都開始。所以 Winnie 係每日都食益生菌。係。係因為 Winnie 咧本身個腸道不是太好。係。係啦，所以我
自從食咗佢之後咧，就真係去到便便。係啦，起碼每日有得去先咯。係啦，嗱咁呢一個咧係啦，幫你控糖控三高啊，減脂嘅。我呢一個咧，你真係咧問下，如果你而家係翻緊 office 嘅，你真係問下你身邊隔離左右咧，10個9個都會話俾你聽便秘，除非佢好健康，每日都要食蔬果做運動。如果唔係咧，10個9個都會有便秘問題㗎啦。啱啊。OK，嗱呢一個。一盒入邊有30條，你可以問埋佢哋可唔可以，即係問埋佢哋一齊夾唔夾單，一齊食都可以嘅，即係可以同你啲同事 share 咯。今日反正係一個限時嘅優惠，同你啲同事或者公司團購都可以，特別係做 office 嘅，你可以集齊晒所有嘅同事有幾多個有便秘嘅，一齊去團購 ，O 唔 OK？係啦，嗱呢一個，咁呢一個咧8歲可唔可以食啊？呢一個係啦。好，我問一問先啊！但係嚟啦，各位觀眾，嗱，控糖控三高，難得今日啊，一樣繼續做買6送1，有興趣嘅朋友仔自己打啦，係啦。哦，6歲以上就可以食啦，6歲以上就可以食啦嚇。睇先，邊個客人咧？Penny，嗱，大佬話咧6歲每日食一條，唔使食得多，除非你係嚴重便秘，或者你係有濕疹。係喎，呢個濕疹都可以解決到問題。